好，各位朋友，今次講智能良好感咧，我想同大家講下自我欺騙吓。咁人其實每個都會多多少少自己呃自己嘅。有個好嘅原因就係令自己感覺良好啲啦。當然，即係如果自己能夠呃到自己啦，即係啲令自己沮喪嘅部分啦，令自己冇心機嘅嘢咧吓，即係無謂纏繞得咁緊要啦。咁就等自己好過啲。呢個係屬於人嘅一個自我保護嘅一個不自覺嘅過程嚟嘅，所以唔可以話完全係唔好嘅吓。即係一個人如果譬如話成日經歷失敗，唔係某個程度去用一啲自我欺騙嚟嘗試鼓勵自己，即係等於一個小朋友佢失敗咗咁樣。你話個父母係咪好殘酷、好真實咁啊？就話俾佢聽，係啊，你唔得啊嘛！即係如果完全唔欺騙佢啊，因為你唔夠人叻咯咁樣。即係你可以用事實一般、鐵一般咁啊話俾個小朋友聽。咁你試問話呢個小朋友要成長，咁就慘咯。佢一定係毫無信心，唔肯再試，甚至拒絕再去挑戰自己。咁佢就唔會再有機會突破自己嘅。某個程度，如果個父母即係叫做欺騙下佢啦，佢哦冇，其實你唔係差㗎，你都算唔錯啦。嗱，你又預備得幾好啊，或者諸如此類咧。可能你下一次咁啱，即係會遇到個對手，你有機會同佢即係一較高下。即係呢個你從某個程度唔將即係個父母覺得嘅事實嗱，覺得即係我唔係話一定父母睇嘅實啱，即係至少從個父母嘅出發點，為咗個小朋友好。咁就去唔將一啲殘酷嘅現實講晒俾佢聽，咁係好嘅喎。又或者有時醫護嘅人士啦，即係當去治療一個咧，一般人嚟睇法都係無望嘅病人，你話俾佢聽無望，其實有好多即係人都講過呢類嘅經驗㗎啦，即係佢遇到啲醫護嘅或者心理學家好決絕咁話俾佢聽冇得醫㗎啦，你唔冇嘅，我唔識醫噶啦，冇人醫到你噶啦。即係嗱，佢唔一定啱得好啦，但係佢認為佢講緊嗰啲嘢係啱，咁就唔去修飾，又唔去叫做善良咁去，即係一個 white lie 啊，白色謊言咁去欺騙下嗰個人，嗰個人就完全即係無望噶咯喎。一個人一去到無望咧，就冇得救噶啦吓，佢完全就放棄噶啦。所以嗱，自我欺騙就差唔多啫，就唔係由人去呃我哋，我哋自己呃我哋自己。嗱，不過個程度啦，我要講下，即係幾大幾多嘅程度先叫健康，唔好過龍。一嚟，如果過分自我欺騙，所謂有啲人係叫冇一個判別能力。我哋細個有時講笑嘅，有啲人譬如覺得自己生得個樣貌幾好，但係其實外邊啲人冇一個人覺得佢好嘅。咁我哋成班其他同學就會話：啊，邊個咁唔負責任咧？曾經即係讚呢個人，話佢即係個樣貌好，即係令到佢咧信以為真啊！自我欺騙咗之後咧，咁佢成日都即係周圍話俾人聽佢個樣貌好，其實一啲都唔係嘅。咁呢個例子就講到你究竟去到咩程度嘅自我欺騙先叫做適當，唔好過龍。嗱，咁呢個就要有一把尺咧，幫我哋量度嘅吓。因為如果你完全唔自我欺騙，頭先講咗啦，咁除非嗰個人好強勁嘅鬥志，打不死嘅，永遠最殘酷嘅現實去到佢面前，佢一啲都唔怕嘅，甚少咁嘅人噶。咁所以多數咧，我哋唔單止需要自我欺騙添啊，有時我哋要教啲人自我欺騙嘅。即係譬如我哋有時即係幫一啲有受欺凌嘅個案啦，嗰個人成日俾人蝦咁先算啦。我哋有時要教佢用一個話劇嘅形式去欺騙自己，入一個角色落自己嘅腦裏邊，當演話劇喺人面前、喺學校面前、同學面前咧，表現一個好似角色扮演咁樣，即係你先呃咗自己先，跟住扮演出嚟，你唔使一定變成嗰種咁強大信心嘅人先。你就呃咗自己係我呢個角色就咁強大信心嘅，咁你就演出嚟，演到人哋都信咧，以為呢個人好有信心，就唔好蝦佢喎，可能佢會識得反抗㗎喎。咁所以有時我哋啊，作為治療嘅工作嘅人咧，我哋都會教一啲佢太過
即係對自己過分誠實到咧，挫敗自己嘅銳氣去到一個低點啊！咁所以我哋要教啲人要自我欺騙㗎，同埋你成日覺得自己唔得，又你覺得讀極都唔讀到書，你一定係唔掂㗎啦，或者比賽乜都唔得，你都要下自己啦。即係你話俾佢聽，喂，嗱我呢個比賽咧。哇，越級挑戰喎，試咗都有得賺添啦！即係其實贏唔贏呢個其次嘅啫。我能夠落到場，哇！呢個咁嘅機會難能可貴啊！你呃住自己好過話，哇咁樣冇得打啊，我退選啊，退賽啦咁樣，咁啊唔好嘅。咁但係去到一個程度咧，我哋就要靠外邊嘅人反映翻俾我哋聽，我哋嘅自我欺騙係咪去到過籠啦？譬如有啲人明係又唔讀書，我覺得得噶啦，但係佢次次出嚟成績又唔得。即係佢話，我認為我2日就預備晒啦，但係佢其實永遠用2日係唔得嘅。咁旁人嗰個勸導或者話俾你聽，喂，你點解成日覺得自己讀2日就讀晒咧？但係你咁多次係咪話俾你聽唔得㗎喎？嗱，呢啲咁嘅意見，我哋就要去中和一下過量咗嘅自我欺騙。嗱，我哋有啲時候話，某啲國家嘅人咧好有信心，咪細細個已經好有信心，講好多嘢。但係你發覺佢講嘅説話係冇內容嘅，佢就噼啪講好多，一啲內容都冇嘅。咁明顯就由細到大自我欺騙，話你幾好，因為啊有啲西方文化乜都話你啊好啊掂啊正啊咁樣，咁佢就信咗，佢以為掂，其實就唔係好掂嘅。咁所以就唔係幾好啦。所以我哋成日都要即係攞個平衡，喺適當，如果好低好低自信就要欺騙下自己。但係去到過一輪龍啦，我哋要聽翻人嗰個勸說咧，就調節翻適當，降翻低，就努力翻，就係要攞呢個平衡，呢個好巧妙嘅嚇，每個人都要有一個咁嘅開懷嘅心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啦，好希望大家嗰個即係呢個智能良好感可以提高啦。好，唔該晒。